呢一個 product 睇到呢條片嘅你，即刻去買，即刻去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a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好耐冇見，因為呢排有少少忙啊。今日呢條片咧就係講下我上一年用咗啲乜嘢，我覺得好正嘅 product 啦。咁我之後咧都想定期同大家 update 一啲我買完覺得好好用嘅嘢嘅分享。咁接下來推薦嘅嘢咧就係排名不分先後次序啦。咁講到明咧，唔係廣告，唔係 sponsor， 全部自己俾錢買 ，OK？ 吹水死全家。咁首先第一個咧 ，Lady Gaga House Lab 嘅粉底液，咁都要講下自己膚質先嘅，因為我本身咧係混合偏油啦，咁偶爾都會敏感同埋爆下石頭瘡啊、爆下瘡嗰啲都會有呢個情況嘅，好貼，可以 last 到全日啦，300幾蚊仲想點？呢個如果你係會出油嘅皮膚，大家去買；如果你係極乾肌，你要參考其他人，因為我真係唔係話乾肌嘅，真係我非常之中意。我自從買咗佢之後咧，我全屋嘅粉底液俾我棄置晒咯，我只係每一日都用佢，什麼 cushion 啊，再方便都好，都唔夠佢得我心。我買佢嘅時候咧，仲買多咗2支佢嘅遮瑕膏，咁都唔錯，但係未好到話一定要拎出嚟推薦咁樣。呢個大家經過 Sephora 就去睇下啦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優秀。好啦，咁第二件產品我好中意嘅咧就係呢一個台灣 Himi 嘅防曬，佢就係有一種你塊面冇着底褲近乎裸體嘅舒適感。總之佢就真係恍如無物。咁防曬其實我試過好多隻，我最終得出嚟結論。Himi 即係你唔落水啊，你唔落水，你唔濕水，唔係室外運動，日常使用嘅話，最好係 Himi。咁佢喺台灣寶雅就有得買㗎啦，幾十蚊支嘅啫。哇！呢個世界我真係冇諗到，原來竟然有一隻防曬係可以水到咁樣。佢係超級水嘅質地啊！佢擠落去咧，好似一啲乳霜同 gel 之間嘅質感啦。但係咧，佢一推開咧係咁樣嘅。就係一浸水膜咯，就算你搽3浸、4浸、5浸、6浸，你唔會覺得自己搽咗防曬，佢亦都唔會同你後續嘅粉底稀刷指膠水。呢一個我係覺得神奇嘅。咁佢係 SPF 50，佢個名咧叫做清透水感防曬凝膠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咧，可以揾啲準備去台灣旅行嘅朋友搭膊頭叫佢幫你買，因為其實佢都唔亞位。我嗰次用完之後咧，我第二日即刻去寶雅買多5支翻嚟啦。佢實在太舒服、太清爽啦！只要你唔係去一啲室外，例如船 P 啦，一啲好誇張嘅野外嘅暴曬活動咧，佢絕對係頂得住嘅。呢個係 my favourite。咁但係任何產品都有缺點嘅，佢唔係好防水嘅。如果你要出去暴曬一日咧，就唔好用佢啦。咁如果你係要去船 P 沙灘嗰啲咧，你就要揀翻啲勁少少嘅物理防曬。好啦，咁下一個產品咧，我又係超級中意嘅。咁呢個品牌係 Bobbi Brown 嘅，佢係一支裸色嘅唇膏嚟嘅。呢支 Bobbi Brown 嘅唇膏，我覺得所有唔係好白嘅女仔都應該要去買，就算你白咧都應該要去買，因為咧佢呢隻顏色咧調得非常之微妙嘅，佢望落去咧好 nude 啦，咁當然佢都真係一支 nude 色嚟。咁我本身皮膚偏黃偏黑啦，睇片未必覺嘅，因為我開咗白燈。咁但係咧，我現實生活中咧就係偏黃偏黑嘅人嚟嘅，我從來冇揾到一支咁完美嘅 nude 色唇膏。佢對我嚟講有2個用途，第一個用途咧就咁搽，佢已經係一個好 perfect match 黃皮膚嘅裸色。我唔知有冇人明白咧，就係你皮膚唔夠白，你唔係酷通咧，你好難揾到一支靚嘅裸色唇膏。一係佢就係偏橙嘅，望落去你成個人好暗；一係佢就係偏粉嘅，但係你望落去個 contrast 太大，都係好暗。佢呢個調色我會用精準嚟形容，佢就係一個好高級嘅裸色。佢唔係太偏啡，又唔係太偏粉，亦都唔係太偏橙。邊個調呢個顏色㗎？真係太犀利啦！呢個係456號色，佢可以同黃皮膚、黑皮膚完美地融合。咁但係佢最好嘅用法咧，係同你其他唇膏疊搽，即係佢做打底嘅角色。你先搽咗佢，你on top搽任何嘅唇膏都只會得一個結果，就係靚。如果你唔小心買咗啲太過跳嘅顏色，例如係死亡芭比粉啊，又或者一啲好鮮嘅橙色啦，你先搽咗佢先。哪怕本身啲唇膏你係唔中意嘅，出到嚟個效果都會係靚嘅，好神奇啊！好啦，咁因為真係好精選啦，咁所以其他未係超爆標青嘅化妝品咧，我就唔攞出嚟講啦。咁講完化妝咧，講下落妝。呢一支係我最中意嘅落妝油，我起碼呢個人生用咗15-16支㗎啦，由細用到大嘅。佢係可以完美地卸除任何眼睫毛膠水同埋閃粉。好多卸妝油咧，其實佢唔係落唔到。咁點樣為之一支好用嘅卸妝油咧？就係喺佢落
眼睫毛膠水落得乾唔乾淨，同埋一啲好大粒嘅閃粉佢落得乾唔乾淨，同埋一啲好防水嘅 mascara。呢一支 Nivea 係可以完美快速地全部攞走晒，極乾淨。你之後攞卸妝水抹咧，其實佢冇嘢剩㗎啦已經。佢好平，好似50-60蚊嘅咋。佢係咁樣熬勻啦，跟住你倒落卸妝棉啦，敷佢10秒，全部眼睫毛膠水同你落晒落嚟咯。佢平啦，唔生粒粒啦，滿足晒我對落妝油嘅所有要求㗎啦。只要我化得個妝濃啦，黐咗眼睫毛同埋有閃粉嘅情況下，我一定用 Nivea 嘅。跟住下一樣咧就講下我超級中意嘅 Lush 嘅洗頭水。我要講到明佢係貴嘅 ，OK？ 佢一罌係幾百蚊，大罌呢個好似600-700蚊，我唔記得咗啦。我之前係用完個細嘅，即刻去買翻個大嘅。呢一罌已經用完㗎啦，係空盒嚟嘅。呢一個 product 我真係要講到天上有地下冇。我呢一世人係冇用過一個令頭髮可以企得咁硬、咁清爽、咁蓬鬆，而且 keep 到咁耐嘅一個洗頭水。我本身個頭係超級油，一日下來我個陰夠膽死係立到咁。我係真點油頭嘅人。佢嘅質感咧同一般嘅洗頭水有啲唔一樣嘅，平時嗰啲就咁擠噶嘛，佢用起上嚟係撈夾嘅，佢係一大堆海鹽 mix 埋一啲油分咁樣嘅嘢。我基本上一日咧要洗2次頭咧，佢先至叫做可以接受，但都稱唔上係清爽。而佢咧洗完之後咧，你會 feel 到咧頭髮每一條根分明 ，keep 到起碼12個鐘。如果你約咗男仔啦，你要去約會啦，或者係啲重要嘅場合啦，一定要用碧呢一個洗頭水。我用完真係覺得哇，點解我會呢一年喺呢一個咁遲嘅時候先至遇上呢一個 product 咧？因為我個頭真係太油啦。女仔你一定會明白㗎，你打扮得靚，然後你個頭油咗，你成個心情起碼減咗70分。佢係貴㗎啦，但係佢係值嘅。好啦，咁因為片長關係咧，介紹埋呢一個 product 就完啦。咁呢一個係我最中意嘅沐浴露，嘻嘻 Jo Malone 嘅，佢嘅味道咧係 Blackberry and Bay。咁佢有咩好咧？嗱，先唔講佢陣味香啦，佢呢個價錢佢陣味香係好應該啦，大佬。個問題係佢可以 keep 到好耐，你用完佢之後咧，你成個被竇係香噴噴，留香時間係長嘅，半日時間內啦，你都會覺得自己係好香嘅。你用完佢沖涼之後咧，心曠神怡，佢香係梗㗎啦，因為呢個價格你唔香你又去死啦。我係欣賞佢呢個留香能力嘅，因為我有買同價位嘅其他唔同品牌啊，佢嘅留香咧係最長嘅。我唔明喎，因為佢嘅香水係完全唔留香，但係佢嘅沐浴露係留香嘅，佢令到我好 enjoy 我沖涼。佢令我沖涼嘅時候真係好療愈。沖涼就係一個好放鬆，你準備休息嘅一個狀態嚟㗎嘛。咁你用埋佢呢個沖涼液咧，你要嗰個 moment 就係覺得，唉，我努力賺錢都係值得㗎。真係好舒服啊！我又要努力啲揾錢啊！生命真係好，即係佢提供到呢一個情緒價值俾我㗎，佢可以令你嘅 hustle 變得好值得。Blackberry and Bay 咧係我最推薦嘅味道啦。咁我除咗佢之外咧，我仲買咗另一隻味都係香嘅，叫做 Wood Sage and Sea Salt。咁嗰隻味道咧就好適合夏天，感覺好清爽嘅，但係療愈咧佢係療愈啲嘅。好啦，咁所有 product 嘅產品資訊連結咧，我會擺翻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嘅。你哋有興趣咧就 click 翻嚟睇啦。咁色號嗰啲我都會 mark 低埋㗎啦。咁呢一條片就係咁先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